阿李俊啊，我扶你啊吓，唔使扶啦，走啦。你扶過我嘛，我頭報你咋？搽啲藥油啊，好醒神噶。後生仔，我最初咧以為你好輕佻嘅，一啲同情心都冇嘅。啊，原來你個人都幾有意思，振作啲啦。咁好啦吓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碧海青天總無情，唉。李俊，喂，李俊啊，係我啊，游君閒啊。喂，我見你企咗喺度好耐啊，你冇嘢嘛？你唔係想啊？你真係想？喂，你講嘢啊你！喂，你咪真係睇唔開啊嘛 ？OK， 嗱，我唔騷擾你啦 ，OK， 我淨係想多謝你嗰晚陪我搭電車咋。沙大有篇小說叫做《嘔吐》。嘔吐，將人存在嘅焦慮、疏離、異化、社會價值，通通嘔晒出嚟。起初同呢個人傾偈都覺得幾討厭，因為佢又中意窒人，又中意拋書包。講啲嘢唔理係明唔明，其實佢講嘅嘢都幾真，只係真話唔係咁多人中意聽啫。我以前係太中意聽甜言蜜語，但係睇佢而家，可能係受驚過度，好似表達唔到。不過等佢一表達到，佢就停唔到落嚟，唔理全電車啲人都有聽緊佢講嘢。我同個兇手好相似，童年好相似。我細個嗰陣又俾我老豆打，將個頭係咁冚埋牆。我外婆成日話我一定要做到黐線。我10幾歲嗰陣又中意夜晚黑落街行，去球場向住啲大廈大叫。仲有我好中意捉棋、睇書。我細個嗰陣都好中意睇啲色情雜誌。喂，李俊啊，好多人望住我哋啊。係啊，我都有睇聖經噶，尤其是係舊約啊，好多關於神嘅問題，我都諗過世界末日，人類都係廢物，要最後審判。我又係好中意落雨噶，落雨令我聯想到死。試過有一次打8號風球，落好大雨，我特登走出去公園嗰棵好大嘅樹下面，試下可唔可以俾雷劈死我。真噶，我一樣嘅暴力傾向，有時我都好憎女人。你仲有一樣嘢好似個兇手㗎。咩啊？你都覺得咩？有啲咩事啊？你同佢都係咁着到件衫。聽唔到，大聲啲。我話你同佢都一樣咁污糟，着到件衫起晒跡都唔換啊！喂，李俊啊，你唔好行住啦！喂，我差啲唔記得同你講啊！你同我寫嗰篇稿咧，你記唔記得啊？邊篇啊？你喺廁所寫嗰篇呢？哦，記得。喂，我上海嘅 client 睇咗好欣賞啊！我寫嘅都寫唔掂，你10分鐘就 OK 啦。都算佢識貨。喂，我應承過要請你食飯啊！今晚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女朋友咧？唔緊要啦，請埋佢咯。使乜出去食啫？我買咗海鮮啊，試下我拿手嘅美味蝦。
唔好意思嘅，我本來諗住。本來咩啊？佢啊冇乜朋友噶咋，得你肯睬下佢咋。你唔好客氣噶。尤小姐啊，你咁後生，你做邊行噶？我啱啱失業噶。唔緊要啦。係你對鞋呢個月先新出8000幾蚊噶。佢係做時裝生意嘅，所以就好留意嗰啲價錢嗰啲嘢嘅。係我男朋友送嘅。哇，咁好嘅男朋友啊！你介紹俾我識啊！不過咁，我呢一個李俊呢都幾好啊，話晒都係老闆，文化界啊嘛，嗬。尤小姐啊，你有冇英文名噶？我冇噶，日日都叫我君嫻嘅。冇理由噶噃，你喺外國留學咁多年，冇個英文名唔方便噶嘛。嗱，你一於聽我講，改翻個英文名。好似我而家咁咧，叫做 Jacqueline， 係美國第一夫人。你後來嫁俾個船王，好多人識嘅咧。喺香港地啊，冇英文名，人哋笑你噶，仲以為你係大陸妹添啊。你哋傾陣先啦，我蒸埋條魚就開得飯噶啦。唉，喂，阿 Jacqueline 嘅意思咧，其實佢就我明。都食飽飯仲吹咩鬼啫？尤小姐，你唔使理佢，佢成日做埋啲嘢咧，好鬼戇居嘅。嚟飲杯茶。唔該。呢隻茶咧叫做雲霧茶，廬山名產嚟噶，你飲得慣唔慣啊？OK 啊，我爹哋有心臟病，醫生都係叫佢飲綠茶嘅。喂，頭先你吹嗰隻係咪綠島小夜曲啊？咦，識貨喎。喂，你吹得好重 jazz 味喎，同人學噶？冇啊，我細個自己中意玩啫嘛。嗰陣60年代流行啲台灣歌，青山啊，姚蘇蓉啊嗰啲啊，今天不回家，聽過未啊？喂，嗰陣時啲歌星啊，唱歌七情上面好誇張啊。喂，好心你啦，夠啦，我哋飲茶啦吓。你真係好多書喎，呢度好似圖書館咁嘅。喂，你睇唔睇得晒噶？我搬咗好多次屋，掉咗好多啦。讀咁多書咁咪點啫？有鬼用咩？呢度呢啲咪佢以前出啲詩集啊、教科書，全部都賣唔去嘅。係咧，尤小姐啊，你喺邊度讀書噶？我喺 London U 讀工商管理嘅，不過有一張 paper 係讀話劇嘅。你副修話劇嘅咩？同工商管理唔拉更嘅。你有雙重性格嘅，學校俾咩噶？外國乜都得噶啦，我同媽咪一齊上堂添。哇，伯母又會咁勤力嘅，唔使講啦，梗係唔放心你啊，貼身保護啊。你點知噶？我爹哋媽咪係做公務員噶，得我一粒女。媽咪突然之間辭咗職，我要再讀多個 degree。冇錯啦，牛奶妹十指纖纖冇見過世面，要媽咪嚟陪你聽審。唉，你都係唔肯長大噶啦。嚟開4安士奶俾阿女女啦。喂，我都係大學畢業嘅，我讀南昌大學嘅。咩係啊？咩係？我唔知啊，橫掂香港都唔承認嘅，我嬲起上嚟，咪將證書都抌埋啊！喂，呢張係你自畫像啊？我似咩？似啊，但係點解俾啲嘢困住咗佢咁嘅？喂，哎呀，你喺法庭同個兇手畫噶？對唔住啊，但係真係幾似啊！其實咧，我理想係出本書，俾啲細路仔睇，又俾啲大人睇。你有冇睇過啊？喂，小王子啊！嗰本童話，個法國菲基斯寫嘅。係啊，咪嗰本咯。乜你都中意小王子噶？你知唔知我睇咗12次啊！哎呀，你中意小王子啊？嚟啊，我哋食個橙啊！喂，你想出小王子海盜版啊？唔係小王子嘅續集之類咁啦。你記唔記得小王子咧嚟到地球嗰陣，最後俾蛇咬傷啊嘛？之後咧佢就喺沙漠度消失咗，唔知去咗邊。係啊，我次次睇到呢度咧，都唔忍心再睇落去啦，太 sad 啦！大人嘅世界啊，根本就唔可以容納佢。佢會翻嚟星球噶，佢照顧啲玫瑰花啫嘛，亦都俾啲玫瑰花照顧翻佢嘅傷勢。佢會再嚟噶，我哋會聽到星星喺天空上面笑啊！唉，又係小王子，邊有人睇噶？
楊小姐有冇理佢咧？食茶食茶，好甜噶。喂，香港太光啦，星星都見唔到，點會聽到星星笑啫？會喺續集裏面，佢會遇上殺人兇手。殺人兇手 ？No。Yes， 但係今次佢好勇敢噶。等陣啊。喂，大哥大啊，而家幾點鐘啊？你做人有冇責任感噶？係咪老事成啊？哇，你使唔使連電話仔都掹埋啊？係咧，劉小姐啊，你住喺邊噶？哦，灣仔。哦，咁近唔怕夜啦，同爹哋媽咪一齊住啊？係啊。我爹哋媽咪就移民晒去美國啊，不過咁，佢哋應承我每個月咧俾1萬蚊我交租，但係最近咧冇晒影，我搵緊律師追佢哋噶。係啊，阿尤小姐啊，你識唔識律師啊？不如你介紹下。唔好意思啊，本來係我請食飯嘅，而家變咗你哋請添，多謝晒你哋收留我啊！收留你？其實我今日係唔想咁早翻屋企嘅，我男朋友 call 咗我好多次啊，佢實打嚟啫，我仲未想見佢啊，唔喺街嗰度行又會孤零零，但我又唔想媽咪擔心我，媽咪有個陪嫁工人啊，你知啊，嗰啲馬姐咧。蘇起唔嫁啊？係啊，佢叫八姐啊，佢又老，記性又唔好，係佢又好錫我，但係，你知好煩嗰種咧。喂，到啦，唔該晒，我自己入去得噶啦。好啊，拜拜。小心，有人出嚟。咦 ，Alan， 你死啦你！喂 ，Alan， 你做乜要打人啊？死馬啦，攞佢非禮啊係嘛？喂，唔好打佢，我朋友嚟噶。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劉小姐，使唔使報警啊？老伯，你幫下手勸下佢哋啦。喂，朋友啊！哎呀！喂 ，Alan， 你做咩啫？你邊做啊？知咩？君嫻，發生咩事啊？打劫啊！發生咗咩事啊？啊！君嫻啊，你聽我講啊，君嫻，佢想點啊？君嫻，佢想搞乜鬼啊？君嫻，叫咗佢呢排唔好煩你噶啦。爹哋冇嘢啊！冇嘢？佢發咗癲咁啊！冇嘢啊！你聽我講啊，君嫻，做咩你？我揾君嫻，叫咗你唔好嚟噶啦！你夠膽亂嚟咧，我斬死你！你唔好咁激動啦，爹哋。行開，等我拉掃把佢，裝你個計啊，癲鳩咁樣。八姐，你放低把掃把先啦。唔好阻住我啊！你個發瘟咁花心，班死你至得。好啦，唔好嘈啦。Alan， 我出嚟同你傾。對唔住啊，君嫻，我頭先係衝動咗啲。但係我好想見你啊！我冇咗你唔得噶，你收聲啊！媽咪同 Alan 閂埋咗門，喺後面傾咗好耐。爹哋等到好唔耐煩，幾時都想衝出去，又話要報警啊！而八姐就攬住把掃把喺梳化嗰度瞓着咗添。我真係好想打電話俾李俊，問下佢究竟傷成點。原來我係唔識佢電話嘅。媽咪翻入嚟嘅時候已經12點幾，佢第一時間就問下爹哋點，驚佢心臟有事。我突然間覺得，原來爹哋媽咪真係好老啦。呢晚佢哋兩個都變得好憔悴，佢哋60幾歲啦。李俊講得啱，我唔肯長大，我冇用，我仲要佢哋為我咁操心添。又流血啦，唔知鼻骨有冇斷到啦？鼻為中樂，係一面之衝，真係陰功啊 ！Jacqueline， 喂，整啲廁紙嚟啊！喂，咁早瞓，最早係叫你烚隻雞蛋俾我碌下添。咦 ，Jacqueline？
唔喺廚房，廁所有冇？唔係啊嘛？佢支牙刷咧，真係鎖匙留低，我拖鞋都拎埋啊！Alan 原來冇走到，成晚坐喺門口等。我朝早出門口，見到佢拉喺牆嗰度，瞌着眼瞓住咗，鬍鬚立突咁樣，個心好酸。佢嗌我，叫我原諒佢，話佢冇見嘉嘉啦。我真係好矛盾，我覺得佢唔應該唔理嘉嘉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但我又驚嘈醒爹哋媽咪，只好答應俾佢每日車我上 court， 接我翻屋企。不過我唔會同佢講嘢噶。你仲個鼻黐咗個膠布，我要 Alan 同佢講對唔住，佢哋總算握手和解。不過我覺得李俊好唔同，佢好沉默，好心不在焉咁，佢冇再同我講嘢。跟住呢幾日，辯方請澳洲2個心理專家嚟到作證，佢哋同香港4個精神病醫生嘅意見相反，認為被告係有嚴重嘅精神病。雙方都係專家，盤問嘅時候好悶，好多心理名詞，好零碎。巴士先生，你對被告嘅精神狀態分析有咩依據呢？被告17歲開始，足足有10年，完全同社會隔絕。佢一個人玩電子棋，就係自我封閉嘅一種表現。我承認我自己係好封閉，呢個世界從來都唔歡迎我。我細個嘅時候，好想我爸爸媽媽錫我，但係冇。大咗，好渴望愛情，但係第一次戀愛就壯烈犧牲啦。之後我寄情事業咯，又就嚟破產啦。呢個社會一次又一次咁拒絕你嘅時候，最好嘅逃避方法就係黐線。一個人有神經病可唔可以繼續工作，例如揸的士呢？世界上成千上萬嘅人患有類似被告咁嘅精神病，仍然可以工作。例如揸夜更的士，甚至做醫生、律師，都可能患上呢一種精神病。律師都得咩？可以嘅，直至佢犯錯被揭發出嚟，至知自己有精神病。喺臨過譽情況嚟講，犯案嘅時候係高度精神唔健全，並且神志混亂，之後接觸人多咗，唔再自我封閉，所以正常翻。嗱，咁樣香港4名醫生都一致認為被告嘅殺人動機係滿足性需要，你同唔同意啊？唔同意。被告自小就憎恨壞女人，一直未有女朋友，可以講係喺一個無性嘅時期成長嘅。而且被告亦表示過殺人時候冇性衝動，除咗殺第4名受害人之外，對其他人都冇感覺。不過我同意性元素喺呢件案係好重要嘅。係性嘅問題 ，Alan 承認咗，但係佢話我都有責任。我係錯，係我錯，你俾次機會我啦。我哋喺埋一齊8年啦，唔通你唔珍惜嘅咩？你應承過，只係揸車接我，唔傾偈嘅喎。君嫻啊，君嫻，咁多年嚟，我都好尊重你，但係我係男人，我同嘉嘉只係一時衝動，我控制唔到我自己啊！我知我唔係完美，我有缺點，我有軟弱嘅時候。你係世界上最好嘅，我咁就好蠢，我真係好蠢。被告曾經講，我身體裏面嘅壞人做出呢種事，我時時有幻覺，做呢啲嘢係天意，
天意？被告覺得殺人係天意？係，佢覺得自己係天父挑選嘅，世人全部係垃圾，而4名女受害人死咗會變做動物。被告又提到4次案發時期有3次都落雨。我問佢雨喺邊度嚟，佢話喺天上嚟，天上有天主，佢時時覺得天主喺佢身邊。安達臣博士喺呢個報告裏面提到，被告曾經嘗試食死者腸臟。哇，冇錯，但係佢話冇咬過、嚼過，亦都冇吞落肚，因為冇味道。咁你點解釋呢一種行為？好明顯，呢啲唔可能係正常人嘅行為。被告殺人肢解死者，進行姦屍，甚至拍照，希望全世界睇到，呢啲都足以證明佢嘅精神狀態極度唔正常。黐線啊你！有冇搞咩啊？而家先劈炮唔撈，你嫌錢少定嫌錢聲啊？大哥大啊，我約好晒噶啦，老總想見你，搵你寫特稿啊！唉，咁啊，你當我求下你啦，佢就嚟出嚟噶啦，你唔好扭計啦。仲有啊，關於出版香港屠夫專號，佢都好有興趣噶，由報館印，但唔出名，咁先至快嘛。老總，呢位啊李俊，我大學同學嚟噶。哦，好啊，你嗰張素描一登出嚟，全港報館都跟我哋噶啦。攞翻嚟啊！喂李俊，喂你翻嚟啊！劉先生，佢做乜啊？我終於同嘉嘉見咗面，佢調咗去另外一組，工作唔係幾開心。我同佢傾翻呢件事，佢突然之間好激動，我唔知佢原來一直係咁諗嘅，我真係呆晒。你當我係你個好朋友啊？你知唔知啊？做你個好朋友好辛苦啊！中學嗰陣，你抄我份功課，你攞 A， 我攞 C 啊，同一份功課啫，阿 Sir 都可以咁偏心嘅。你知唔知我 hurt 噶？你樣樣嘢都好過我噶，爸爸媽媽錫你 ，Alan 有幾多女仔唔揀你？佢送翻俾你唔要，我好開心我自己要翻，點知你一個電話嚟就搶翻佢走啦！嗰啲已經就晒你噶啦，我咧，我連個 BB 都留唔住。被告係相信鬼魂存在嘅，佢喺荔枝角羈留中心時時有幻覺，靈魂離開身體，睇到自己做嘅嘢。呢個現象係精神分裂嘅一種，佢甚至覺得女死者嘅靈魂跟住佢。佢曾經聽到有女人同佢講：俾翻條命我。Jacqueline 佢咪成日喺香港，但係只要見到佢鞋、衫、牙刷、睡衣，我就覺得佢存在。而家間屋空溜溜，我唔信 Alan 係一時衝動，因為嘉嘉話同佢有關係已經成年。Alan 好聰明，點解佢唔可以再聰明啲，再呃我一世？班士先生，被告嘅智商有112，咁佢會唔會因為已經見過5、6位精神病醫生先至見你，習慣晒啲專家嘅問題，同埋需要啲咩資料，所以呃到你，令你覺得佢精神唔健全呢？佢嘅智商係112，的確係比一般人高咗啲，但唔可能呃到我。我估唔到第一次請尤小姐翻嚟屋企 ，Jacqueline 佢有咁大反應，真係唔知點解。陳醫生，你曾經同被告做過腦電波掃描，結果係點啊？證實佢冇任何腦部嘅病徵。余醫生，你認為被告有冇精神病呢？佢冇精神病，佢只係心理變態。
我決定去深圳揾阿 Jacqueline， 唔知點解我有啲緊張。香港屠夫為我倆作見證第8回。